Hello，大家好，我係 Hazen。最近唔同嘅科技公司都推出咗佢哋最新嘅 AI agent，好似 XAI 佢哋就推出咗 Grokbot，Google 就出咗 Gemini、Spark。另外傳統嘅 AI 公司就好似 OpenAI 咁樣，佢哋就有 Codex，同埋 Anthropic 就有 Claude。為咗令大家可以更快融入到 AI agent 嘅時代，咁呢條影片我就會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哋用 AI agent 當中最重要、最應該要學嘅一件事，就係 skill。而如果大家唔知道乜嘢係 AI agent 嘅話，我都好快咁樣同大家解釋一下。簡單啲嚟講 ，AI agent 就會由我哋以前去到用 ChatGPT 或者係 Gemini 嗰一種一問一答最傳統嘅用 AI 嘅方式，變到由 AI 幫我哋處理一連串嘅事。我哋只需要俾一個目的俾佢 ，AI agent 就可以直接俾一個答案，或者係處理好成件事俾我哋。而我哋喺用 AI agent 嘅過程當中，有一樣非常重要嘅嘢就係 skill。咁 skill 到底係又係啲乜嘢嚟呢？簡單啲嚟講，就係俾 AI agent 去到睇我哋某一樣工作項目嘅一個說明書，就好似我哋想 AI 佢幫我哋揾最新嘅時事新聞之後去到出題咁樣。我哋先睇一個用咗 skill 嘅一個例子。我喺 Gemini Spark 上面已經事先安裝咗一個叫做 News Exercise Generator 嘅 skill，咁佢咧就會自動幫我哋去到揾最近14日嘅新聞。當 AI 揾完新聞之後，佢就會自動配合埋 DSE 風格嘅一啲嘅格式題型，之後再去到幫我哋生成題目、生成埋答案，然之後再儲存喺 Google Docs 上面。所以我只需要直接喺 Gemini Spark 上面話俾佢知道我想要啟動呢一個技能。之後佢就會自動做一連串嘅事，中間我係完全冇任何嘅干預。之後佢就會直接幫我哋做好晒題目、答案，儲存喺 Google Docs 上面。呢一份就係 AI agent 用 skill 幫我哋整好嘅時事練習題。佢會包括咗第一部分就係上網揾咗啲乜嘢最新嘅新聞，然之後就會參考翻我之前事先已經上傳咗俾佢嘅一啲 past paper 嘅題目題型。佢之後就會幫我哋去到創作出 MC 題、短答題又或者係長答題同埋答案俾我哋。而如果我哋冇用到 skill 做嘅話，首先我哋第一步可能要 AI 上網幫我哋去揾新聞，揾完新聞之後，我哋要自己去睇下呢篇新聞啱唔啱用。如果啱用嘅話，我哋就可以上傳翻以前嘅 past paper 俾佢，叫 AI 再參考呢一個題型，幫我哋去到生成題目。之後 AI 佢可能就會喺對話框當中，好似呢個中間嘅對話框當中，直接俾一啲題目俾我哋仲要自己手動複製貼上咁樣搬翻喺 Google Docs 上面，個感覺其實就好似喺一個工廠上面，我哋有唔同嘅機器係處理唔同嘅事項，但係當每一個機器每一個步驟佢做完一個食物俾我哋之後，都要人手咁樣將呢個半食物俾第二部機器。但係如果我哋係有一個 skill 嘅話，就好似係一個機械人咁樣，佢係會一連串咁樣將所有嘢全部做晒。而當中所有嘅檢測嘅步驟，譬如係呢篇新聞啱唔啱用，佢做出嚟嘅題目有冇問題，呢一啲我哋都可以事先喺個 skill 上面寫好俾佢知道，邊一啲嘅新聞係我哋嘅喜好範圍，係我哋適合嘅範圍。佢要做出啲咩嘅題目先至係一個標準，到最後我哋只需要驗收翻 AI 佢一次過幫我哋做出嚟嘅嘢就可以。當大家對於 skill 有一個簡單嘅理解之後，今日我哋呢條影片就會同大家解釋一下，到底 skill 係乜嘢，同我哋之前用嘅 prompt 提示詞差別喺邊度。另外我哋可以喺邊度揾到呢啲嘅 skill， 點樣去揾一啲啱用嘅 skill， 同埋裝 skill 嘅注意事項。最後就係點樣可以將其他人已經整好嘅 skill 變成屬於我哋自己嘅 skill。首先第一點就係解釋一下 prompt 同埋 skill， 大家可以簡單咁去到理解 skill 就係一個進階版嘅一個提示詞。提示詞就即係 prompt 有嘅所有嘢 skill 其實佢都已經包括晒。另外如果係一個 prompt 嘅話，佢會比較適合處理一個單獨一次性嘅一個場景或者係一個任務。通常我哋講完之後呢，佢就會冇咗啦。但係如果係 skill 嘅話，我哋係會將佢儲存成為一個檔案，佢一直都係會喺度。而且如果係 prompt 嘅話，除非我哋係好似用 Gemini 用咗佢嘅 Gem 功能，儲存咗一個 prompt 喺度。如果唔係嘅話呢，我哋就需要每一次用嘅時候都要自己重新貼上一次。但係如果你用 skill 嘅話呢， AI 係會自動去到判斷翻到底我哋俾佢嘅呢個任務，我哋俾佢嘅呢一個需求係需要啟動到邊一個 skill 喺度做。而且如果係 prompt 嘅話，佢只係一段文字。但係如果係 skill 嘅話，佢包括嘅內容就會豐富好多。例如一個就係我平時用嚟分析 YouTube 影片嘅一個 skill， 大家可以睇到其實佢當中係有好多個唔同嘅文件，當中最重要嘅就係呢個叫做 skill.md。咁呢個 skill.md 其實裏邊包括嘅嘢就係好似一個 prompt 咁樣，不過佢係解釋得更加仔細具體。另外其實你可以當呢個 skill.md 其實就係一本書嘅一個目錄。譬如係當執行到 A 呢個任務嘅時候呢，就會叫 AI 佢自己去翻某一個位置嗰度。譬如係睇書，我哋係要揾緊第一個主題嘅，就應該係要去到第20頁咁樣去到睇。咁所以呢一個 skill.md 咧係有類似嘅一個作用。
話俾 AI 知道，如果係要處理 A 個事項嘅話，佢係要應該去翻其他嘅咩嘅地方去到睇翻咩嘅文件，之後再幫我哋去到進行操作。所以喺成個 skill 嘅文件夾上面，其實唔單止係一個提示詞或者一個目錄咁簡單，而且係會有其他嘅 reference 即係參考嘅文件，又或者係一啲腳本嘅命令。已經係寫好晒，話俾 AI 知道佢應該係點樣去到做。所以我哋去到用 skill 嘅時候呢，佢就可以更加咁樣去到做出一個有品質、係更加有一致性嘅內容，就更加符合翻我哋工作上面嘅一個需求啊。咁當大家知道乜嘢係 skill，佢包括咗啲乜嘢之後啦，我哋下一步就係要了解一下，到底我哋可以喺邊度揾呢啲 skill 翻嚟俾我哋去到安裝或者係使用呢？最簡單嘅方式其實就係直接叫 AI agent 幫我哋上網去到揾。譬如我同佢講，我今次想做嘅事就係我想追蹤一下學生成績嘅表現同埋行為記錄嘅分析，咁所以我就叫 AI 上網去到揾下有冇現成嘅 skill 可以做到。但係做到之後咧，就唔好即刻幫我安裝住先，因為我哋仲有一個檢查嘅步驟嘅。咁喺呢度咧，我就會叫 AI 幫我整理一個清單出嚟，話俾我哋知道呢個 skill 叫咩名，佢個 link 係乜嘢，而呢個 skill 當中係包括咗啲咩內容，實際上可以幫我做到咩效果，適合咩情況，而又唔適合咩嘅情況。之後 AI 咧，佢就會直接幫我哋去到上網去到查資料，譬如佢會去 GitHub 上面去到幫我哋揾下其他人做好嘅一啲嘅開源嘅檔案。譬如啊，佢下邊咧就會有一個清單咁樣俾我哋，話俾我哋知道呢個 skill 佢入邊包括咗啲乜嘢嘅技能，適合我哋乜嘢嘅內容，唔適合嘅情況又係啲乜嘢。咁我哋可以再 click 翻呢一個 link，就可以直接跳翻去 GitHub 上邊睇翻到底佢個 skill 嘅內容係講啲乜嘢。但係如果大家唔係咁了解，唔係咁熟悉 IT，咁我哋亦都係可以叫 AI 進一步去到研究，再做一個更加清楚詳細嘅一個分析報告俾我哋，之後我哋再決定安唔安裝呢個 skill 嘅。而除咗叫 AI 揾嘅方式之外呢，其實我亦都自己整咗一個網站出嚟，叫做香港老師 AI 研究所。咁喺呢個網站上邊呢，就會有9個唔同嘅場景，每一個場景呢，就係對應翻各位老師哋平時日常教學又或者行政上面嘅工作內容嘅。只要 click 入去，就會有更加多更加具體唔同嘅情況。譬如好似啱啱咁樣，就係叫 AI 喺度揾新聞出題，我哋就可以 click 翻呢一個內容，然之後入邊咧就會有一個更加詳細嘅一個步驟，話俾大家知道係應該點樣去到使用，同埋亦都有一個提示詞喺度，咁我哋可以直接複製翻，之後可能貼翻上去 Gemini Spark 嗰度，就可以叫佢幫我哋去到做噶啦。好似啱啱示範俾大家睇咁樣，嗰一個叫 AI 去到揾新聞，然之後出題儲存喺 Google Doc 上邊嘅呢個News Exercise Generator Skill 咧，其實就係用我啱啱呢一個提示詞去到做出嚟嘅啦。咁而喺 Gemini Spark 上邊嘅呢一個技能，其實係冇我哋喺 Cloud Code 又或者 Codex 上邊咁具體或者係咁仔細嘅。因為如果我哋 click 呢個手動建立嘅時候嘅話咧，我哋可以見到基本上佢就係叫我哋貼上一段嘅提示詞就可以啦。咁所以如果我哋係想有更加進一階嘅參考文件啊，去到話俾 Gemini Spark 知道佢要點樣去到做嘅話咧，其實我哋係可以用 Gemini 建立，咁我哋就可以貼翻呢段嘅文字上去，然之後咧喺度上傳翻我哋相關想俾 Gemini Spark 參考嘅一啲嘅文件。話俾佢知道做到呢個步驟嘅時候要參考啲乜嘢文件，咁就可以啦。咁喺呢個網站上邊咧，除咗好似啱啱個出卷出題之外咧，亦都有出通告啊，又或者係唔同嘅行政規劃上面嘅嘢，我都會喺上面嗰度寫咗一個 prompt 嘅，咁就可以方便大家直接複製，然之後貼翻上 AI，叫 AI 幫手處理就可以啦。咁如果大家係喺 GitHub 上邊去到下載一啲新嘅 skill 嘅話咧，我哋係有幾樣嘢可以判斷佢個 skill 好唔好嘅，就即係好似呢一個 skill 咁樣啦。我哋喺右上角呢度咧就可以睇到佢 Start 呢度，就可以睇到佢星數就係362。咁佢星數越高嘅話，就即係代表佢呢個項目係越受歡迎嘅。另外我哋亦都可以睇下佢對上一次修改或者更新嘅時間係幾耐之前。如果個項目係擺咗半年喺度都冇人維護過佢嘅話咧，咁我哋可能就會選擇用其他最新嘅一啲嘅項目。最後咧就可以睇下佢下邊嘅一個 README 啦。但係如果大家唔係咁熟悉，唔係咁了解到底要點樣睇嘅話咧，我哋就可以直接將成條 link 貼翻俾 AI agent，跟住之後叫佢幫我哋去到仔細咁研究分析一下。另外，大家喺安裝 skill 之前要提醒大家嘅就係，因為喺 GitHub 上邊嘅項目可能係會有包含咗一啲惡意嘅隱藏指令喺度嘅，所以大家喺叫 AI 去到安裝呢啲 skill 之前，記得我哋係要叫 AI 去到檢查一下，到底成個 skill
有冇問題，會唔會有啲安全嘅隱患。我哋亦都可以喺安裝之前叫 AI 去到幫我哋睇下以下呢5個問題，就去到檢查一下呢個 skill 嘅情況。而另外亦都係最重要嘅一步，就係將其他人嘅 skill 變成屬於你自己嘅 skill。乜嘢意思呢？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俾大家知道。譬如我哋去到買一部新嘅手機翻嚟嘅時候，成部手機其實係原廠設定嘅，裏邊係冇任何屬於我哋自己資料，又或者係任何定製化嘅內容。咁所以我哋用落去嘅時候，可能對比舊手機係冇咁方便。如果喺呢個情況，大家一定係會將舊手機嘅內容搬翻去新手機啦。但係如果係搬唔到嘅話，咁我哋就需要重新去安裝一啲我哋平時用開嘅 App， 又或者係 login 翻我哋自己嘅帳號，將手機嘅封面、排版全部都要更改翻晒。而我哋用其他人嘅 skill 就好似用緊一部新嘅手機一樣，其他人整開嘅 skill 你可以當係一部原廠嘅手機，裏邊係冇任何屬於你自己定製化嘅嘢。咁所以我哋要想呢個 skill 變得更加好用嘅話，就係要更改翻呢個 skill 裏邊嘅內容，將佢裏邊嘅內容改變成屬於你自己嘅事。就例如啱啱呢個出題目嘅例子咁樣，我直接叫佢運作呢個 skill，之後佢就會自動咁樣了解到佢係需要做出經濟科嘅時事練習題，而唔係其他嘅科目。咁點解佢會知道係經濟科呢？就係因為我喺個 skill 上面已經寫好咗呢啲嘅規則俾佢。而如果你唔係教經濟科，你係教其他嘅科目嘅話，你亦都係一樣需要修改一下你自己教嘅科目係乜嘢，學生佢哋係咩年級，喺咩程度，咁樣修改完之後，你先至可以好似我咁樣生成出嚟嘅嘢，先至係合乎你要求嘅事。咁所以我哋下載完呢個 skill 之後啦，就可以再同 AI 去到溝通，叫 AI 去到幫我哋去到改一下，話俾 AI 知道你想做出嚟嘅成果係咩效果，最終目標係乜嘢，又或者係有啲乜嘢嘅限制。呢個 skill 最後做出嚟嘅事係俾邊個睇？所以我哋可以叫 AI 佢直接運作一次先，運作一次之後，我哋再睇下佢做出嚟嘅成果係點樣，有邊啲係唔符合嘅，逐項將唔符合你自己要求嘅內容同 AI 講，再叫 AI 去到修改翻。咁我哋叫 AI 去到修改翻嘅時候啦，有一點大家要注意嘅就係，好可能你會同 AI 講呢樣做好啲，但係 AI 其實對於好呢個字嘅定義係唔了解嘅，佢唔會知道點樣係叫做好。例如可能你心裏邊覺得好少少，意思就係個頁面要乾淨啲，字少啲。但係 AI 佢嘅理解可能係覺得好少少係叫做內容要再豐富啲，所以佢就會補更加多嘅文字。所以我哋去叫 AI 改嘢嘅時候，我哋最好要俾一個實物俾佢，要俾一個參考嘅文件俾佢。最簡單嘅就係我哋直接將以前已經做好咗嘅成品俾 AI，AI 就會直接分析翻你以前做嘅文件，參考翻你以前做嘅嗰個模式，又或者係風格格式去到做，又或者你可以直接將一啲你覺得好嘅一個例子，具體嘅例子直接上傳俾 AI，又或者你可以俾一啲反例去到俾 AI 知道你唔想做出嚟嘅樣係點樣。所以對比翻你同 AI 慢慢去到描述，最簡單直接嘅方式就係直接上傳一份實物去到俾佢。而除咗俾一啲參考嘅物件俾 AI 之外，我哋亦都要諗清楚呢幾件事嘅，就係其實我哋係想 AI 學呢個參考文裏邊乜嘢嘅部分，係想學佢嘅結構、語氣定係排版，呢一啲都要好具體咁樣話俾 AI 知道。所以當我哋叫 AI 喺度改嘢嘅時候，最好就係要話俾 AI 知道個位置係乜嘢，方向係乜嘢，改程度係點樣。一個唔好嘅例子就係同 AI 講，你再改好啲啦，個感覺唔太啱啊，你幫我再諗下啦。如果係咁樣嘅話，你可能改3-4次 AI 都改唔到你想要嘅嘢。但係如果你可以好準確咁樣話俾 AI 知道邊一段太長，係要壓縮到幾個以內，重點係要保留啲乜嘢，咁具體咁樣去到話俾 AI 知道要修正嘅地方係乜嘢。所以去到呢度就會考驗你嘅能力，就係你點樣可以好具體仔細咁樣描述一個任務，去到俾 AI 知道點樣先至叫做做得好，點樣係為之做得差，而唔係俾一啲模棱兩可嘅指令去到俾 AI。而當大家根據啱啱嘅方式去到叫 AI 去到修改完成件事之後呢， AI 佢就應該可以再生成一個更加符合你期望嘅一個成果俾你啦。當你收到呢個你覺得 OK 嘅成果之後，就可以同 AI 好簡單咁樣去到講一句，根據我哋啱啱討論嘅修改過程，優化改良呢一個 skill。咁 AI 就會將你啱啱下載落嚟嘅嗰個 skill 嘅內容，根據翻你哋討論嘅過程，佢做出嚟俾你嘅成果，去到優化改良呢個 skill，變成屬於你自己定制化嘅一個 skill 出嚟。咁所以如果你要用 AI agent，你要用 skill 用得好嘅話，其實唔係話裝得越多 skill 就越好噶，而係睇下你可唔可以將呢個 skill 或者 AI agent
變成真係可以融合到你嘅工作，融入到你嘅生活嘅一個工具。所以總結嚟講，我哋只需要4個步驟就可以有一個屬於你自己嘅 skill。第一步就係要叫 AI 喺度揾 skill 啦，揾完 skill 之後就叫 AI 喺度檢查一下呢個 skill 有冇問題。冇問題嘅話，我哋就可以直接俾個網址俾 AI，要佢自己裝好。之後就係最重要嘅一個部分，就係你要修改呢個 skill，話俾 AI 知道呢一個 skill 要點改先至符合你嘅要求。當我哋做好咗呢4步之後，你就可以有一個真正喺工作上面幫到你，屬於你自己定製化嘅 skill。而如果大家上網揾唔到一個符合你要求嘅 skill，你想由零開始自己去到設計一個 skill 出嚟，咁又應該要點樣做呢？我之後就會另外再拍一條影片去到再同大家講解㗎啦。咁嚟到呢度，呢條影片嘅內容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有問題想問我嘅話，可以喺呢條影片下邊留言，又或者係加入我哋 WhatsApp 嘅 AI 討論研究 group。加入嘅方式咧，我就放咗喺條影片嘅影片說明欄嗰度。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